當街坊睇埋嚟啊！零首期啊，零首期，中山千尺海景3房咧，真係只需要零首期，月供咧2000零蚊咧就可以買到貝沙灣一樣嘅海景單位噶啦，而且樓下有直通巴士可以翻到太子荃灣嘅。介紹翻呢個咧就係89平噶啦，入翻嚟咧可以見到一個入戶花園都係嚴慎重嘅。咁另外嘅話睇翻廚房啦，有帶明窗嘅，採光咧都係一流噶啦。哇！呢個客廳啊，南北對流係真正嘅，同埋咧，大家可以想像一下喺屋企坐住睇電視，望住海景，睇個點樣嘅 feel 啦。同埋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長輩房啦，都係連接翻個大陽台嘅，可以望到一線海景。咁睇翻呢度咧，兒童房都係做咗2年嘅一個綠地玻璃啦，採光都係一流嘅。最緊要咧係贈送一半嘅面積。最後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噶，係帶咗套廁嘅，睇翻呢度咧，係做咗成排嘅一個衣櫃啦，同埋佢可以做到2米嘅大床喎，有3個一個落床位，你可以想象一下，每日瞓覺對住個海景房啊，真係好舒服。真正零首期，相當於足2000蚊咧，就可以獲得貝沙灣一樣嘅海景單位噶。而家咧仲送埋車位俾你喎。想了解更加多嘅樓盤資訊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興港置業，獲取樓書價單同埋免費嘅專車接送睇樓啦。